備到啦。聽一聽，從弱勢中的呼喊聲，要傾聽，很清醒，是莫非這雙眼要分清。歡迎下我哋嘅金獎黃德聰先生同大家講兩句嘅。我哋02年成立個會嘅時候，我哋嘅會員大概係500幾人，嚟到今日大概係7萬會員。咁呢個喺個會壯大嘅過程中咧，好感恩我哋五一鄉親對同鄉會嘅大力支持。恭喜你，恭喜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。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。恭喜你，恭喜你！祝福風調雨順，國泰民安，恭祝各位生日快樂！生日快樂嚇！係吹蠟燭。我們親愛的家鄉，大歡心裏，日日快樂對佢，夢裡夢裡人和你。你哋裝水就涼啦，我哋唔識搞掂佢，係。拜拜。